會考2005年 MC 嘅第20題。咁而家咧係有3個嘅電器用品，將佢哋嘅額定值同埋個使用時間羅列咗出嚟。咁而家係計每計個總電費，而每 kWh 嘅電費係0.86元。咁首先咧要計曬三件電器用咗幾多度電先。所謂用咗幾多度電，即係用咗幾多個 kWh。所以要將第一件電器1200×1000轉翻做千瓦。跟住佢運作250小時，咁咧就計到佢哋做一個第一部嘅冷氣機係用咗幾多 kWh， 而試者就計埋個電視機同埋計埋個電腦，咁跟住三樣嘢計埋總 kWh 嘅數，就乘翻每 kWh 嘅錢，咁將呢一個乘入去呢度之後咧，個答案就係280.94，所以答案就係 C。